各位觀眾大家好，嚟到即時攻略嘅環節啦，同大家跟進一下港股最新嘅表現啦。咁港股方面咧，而家係升幅收窄咗啦，其實而家係升至夠六點，咁報26,256點。國企方面咧就跌超過150點啊，12,821點嘅水平。上證指數係跌22點，4,031點。呢一節嘉賓我哋請嚟分析員譚志樂 Arno 噶 ，Arno 你好。主持人好。啱啱我哋就見到咧，國指方面咧就同恒生指數嘅係背馳啦，咁跌幅好大添啊！咁啊想問翻咧，最主要嘅原因係咪都係因為個別嘅股份，譬如3699咧有啲異動嘅情況，所以拖累個指數嘅表現咧？嗱，固然你睇翻個國指成分股嘅表現上面，你又見到萬達商業就個跌幅相對地比較大少少嘅，咁但係你會睇翻到啦，其實啊整體仍然現階段個市況個氣氛啦，其實就相對地仍然係比較差嘅，因為你最主要都見到啦，中證監出完手之後有好多救市嘅措施啦，包括講緊可能調低翻個股票嘅一啲經手費啊、交易費等等嘅費用，咁亦都見到啦喺個兩融嗰個規管上面咧開始有個放寬嘅跡象喺度，咁但係啦，內地股市今日仍然都係要繼續下跌，咁加埋琴日嘅跌幅嚟講啦，咁現階段啊，你係較假期之前啦，內地股市上面都仍然係比假期之前跌咗成5%有多嘅，而最重要就見到呢啲嘅救市措施出嚟啦，普遍都唔係能太夠見到個成效喺度，咁所以啦，其實如果你從呢個角度上面睇翻啦，無論睇翻國指又好，恆指都好，比內地股市個走勢上面啦，都相對地係叫做比較硬淨嘅。咁始終講緊，因為你話喺 H 股方面啦，個估值上面就相對地冇 A 股太貴，因為你話 A 股現階段面對住個問題啦，都係講緊估值貴、去槓桿化等等嘅問題喺度。咁但係兩者比起上嚟啦，見到今日恆指個跌幅相對地較少啦，相信最主要原因都係講緊啦，個豪賭板塊見到零零舍舍係做得特別好嘅。咁但係啦，如果撇除翻呢個因素啦，現階段見到個市場氣氛上面啦，仍然都係相對比較偏淡。始終講現階段市場都係比較關注翻啦，未來嚟講仍然會繼續翻嘅。如果內地股市仍然見唔到更加多嘅救市政策喺度啦，股市仍然可能因為去槓桿化啦，或者係講緊係個估值太高嘅問題，仍繼續有個調整喺度。特別講好似創業板塊上面，或者呢方面都會影響到新股嗰方面嘅表現。咁所以啦，睇翻個市場氣氛上面啦，現階段都仍然係比較偏淡嘅。咁呢方面我覺得投資者對後市嘅睇法啦，都要基本上都係仍然要加倍小心噶。係啊，阿奴你都帶出我哋今日咧想講嘅焦點板塊就係豪賭股呢個板塊嚇，我哋又見到啦，琴日澳門博彩收入公布咗啦，六月份係跌咗36%，已經係連跌13個月啦，4年半以嚟最差噶啦。不過今日豪賭股方面全部大反擊啊！競價時段嘅時候，兩隻咧金沙啦、銀娛咧都係反升咧係超過10% 過外啊嚇，仲有咧就係見到一個消息，澳門方面就放寬翻中國嘅簽證。咁多消息嘅幫助之下，雖然上個禮拜大行報告啊，多份報告都係暢淡咗豪賭股，今個禮拜應該係咪都會繼續會有個升幅喺度咧？見到嗱，豪賭股究竟嗱，今日整體現都見到普遍反彈咗10%有多嘅，咁但係後市嚟講會唔會代表住啦？最壞個時刻過咗，嚟緊未來仲有個好大嘅反彈空間喺度，呢方面會有個保留喺度。咁但係你話睇翻到啦，喺假期期間啊，咁就見到呢個板塊上面其實就的而且確就會相對地係比較多消息喺度嘅。咁首先講緊6月30日。即係上個禮拜，今個禮拜二啦，咁啊收市完之後啦，都講到嘅嚟緊未來嚟講，澳門個禁煙政策都會全面擴展到所有澳門嘅賭場上面。呢方面對澳門個博彩收入嚟講，或者澳門個賭業嚟講啦，點都會有個衝擊喺度。呢個屬於一個負面嘅消息嚟嘅。咁但係啦，睇翻到啦，喺假期7月1日嗰段時間啦，澳門政府又公布咗成個六月份嘅博彩收入啦，個博彩收入170多億左右。咁你話睇翻到，亦都係5年嚟嘅新低嘅。咁但係點解你話呢個數據出咗嚟之後啦，個板塊上面都普遍嚟講有個反彈，甚至翻咗彈咗10%啦。第一方面就講緊啦，好似之前所講嘅，崔氏講冇錯，就講緊呢啲大行報告上面啦，本身就對呢個板塊上面睇法係非常之淡嘅。按年今次跌咗36%啦，咁但係之前市場普遍都認為啦，個跌幅會介乎喺38%至40% 左右。咁所以啦，第一方面啦，六月份個澳門博彩收入上面啦，同之前大行嘅預測上面啦，就已經係好過普遍市場嘅預期嚟嘅。呢方面成為反彈嘅其中一個原因。第二方面啦，現階段就見到一啲政策啦，包括講緊啦放寬翻自由行方面的力度在度，咁如果嚟緊未來嚟講，去澳門的旅客人數仍然持續上升嘅話，呢方面對中場啊或者成個博彩收入上面都會有個正面嘅幫助喺度。咁所以市場現階段可能會憧憬翻啦。下半年嚟講，由於個基數相對地2014年嘅下半年啦，基數相對冇咁高啦，澳門個博彩收入跌幅嚟緊未來有機會陸續收窄。咁我所以相信你話從個短線角度上面睇翻呢個板塊可能會略作反彈嘅。咁但係你話喺個反彈空間啦或者前景上面嘅睇法啦，我覺得都會仍然係比較深深㗎。
嗯，明白，即係 Arnold， 你會覺得只不過係一個短線嘅反彈，未必係一個轉勢嘅signal 啦嚇。咁多謝曬你嘅分析啊，都同你做翻申報啊。我哋頭先講過呢個嘅博彩股，你有冇持有㗎？冇持有㗎。咁但係都想問翻 Arnold， 如果係嘅話，你話係只不過短期嘅反彈啦，但係冇一個勢頭嘅轉勢，咁會唔會覺得個別嘅股份邊個係會比較好啲咧？嗱，咁點解話覺得係只係一個短線嘅反彈，或者係唔會話中嚟緊未來你話真係最壞嘅時候已經能唔能夠見到啦？呢方面有保留喺度。第一方面就之前提及到嘅，始終講緊啦，雖然嚟緊未來嚟講好似有放寬更加多自由行政策喺度，預料翻啦個旅客人數受惠呢啲嘅政策係有個條件有個上升嘅勢頭喺度。咁但係就留意翻啦，今次個博彩收入今年嚟講相對地有個比較大嘅跌幅啦。除咗講緊係一啲打貪啊，或者係監管翻一啲嘅澳門個旅客用銀聯卡等等呢方面嘅因素之外啦。有些分析都認為的講緊始終個內地的旅客啦，對於吸煙嗰方面的調整或者打嚴禁吸煙等等方面的因素啦，係的而且確有個比較大的影響喺度。而現階段你睇翻到啦，未來嚟講澳門嘅所有嘅博彩場地啦，都會面臨一個禁煙的條例喺度。咁所以你話未來嚟講啦，會唔會因此會影響到旅客方面的博彩意欲等等啦？的確有個負面的因素喺度。而最重要就係見到啦，咁今次好似講緊喺年初嗰段五月份嗰段時間啦。好似銀娛等等一啲嘅新賭場落成咗之後啦，咁其實對於成個博彩收入個幫助性就真係冇咁大嘅，而市場之前一早就反映緊啦，就講緊預料翻個博彩收入方面能夠做翻好少少，咁呢方面嚟緊未個預差落空咗嘅情況下啦，咁會擔心緊未來嚟講啦，你話講緊一啲嘅博彩賭場上面唔能夠帶個太大幫助啦，都令到未來講個調整空間會相對比較大，咁所以我覺得你話如果你話睇翻到啦，從單一賭場嗰方面，我相信你話整體而個分別性唔會話真係太過大，因為普遍嚟講所有的博彩澳門博彩股上面除了澳博之外講緊其他的股值上面都是講緊係十倍 PE 咗緊，而澳博更加之低，最主要都講緊佢哋現有的賭場啦，個競爭力更加之低。咁所以我覺得你話如果你話淨係揀翻一隻嘅話，我相信你話銀娛金沙呢方面啦，你話始終講緊中長嗰方面嘅表現會相對地好少少。咁的確你話如果要揀翻嘅，會揀翻呢兩隻為主。咁但係我相信你話後市嚟講啦，無論係銀娛又好，金沙都啦，就算新賭場落成都好，我覺得真係個幫助未必話太過大，投資者啦都係要小心翻，做好翻個風險。啱啱我哋見到咧，就係公布咗呢個博彩收入嘅數據啦。嚇，大行方面都無所適從嘅嚇。6月30日啫，咁德銀方面咧就已經話市場對於豪賭股過分樂觀啦嚇。咁繼續係暢談豪賭股係去到個沽售嘅水平。但係今日出到嚟咧，就係澳門又話放寬咗呢個中國嘅護照過境規定，德銀升翻豪賭股去到評級去到持有嘅。啱啱你又點睇呢啲大行報告對於個豪賭股方面嘅評價咧？嗱，我覺得你話大行報告的確有個參考價值喺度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從個短線博反彈嘅角度上面睇翻啦，呢啲嘅大行報告啦，你話對於你個短線嘅幫助，當然會有個作用喺度，因為好似講今日佢哋將佢哋個評級提升翻到持有，的確係會幫助到佢哋短線個反彈幅度喺度。咁但係我諗最重要就係講緊啦，睇翻到未來嚟講，可能市場會憧憬翻啦，開始見到有啲救市政策喺度啦，所以呢個板塊的確會有條件做個反彈嘅。好似講銀娛為例啦，好似今日嚟講啦，從個技術走勢上面都見到成功重奪咗條10天、20天線嘅。所以短線角度上面睇翻啦，我覺得個反彈幅度咧係會有條件做翻好少少。從圖表上面睇翻啦，股價之前低見30.15呢啲位置，咁我諗你話係咪呢個真係講緊見咗低位啦？嚟緊未來唔會跌穿翻呢個低位啦。我覺得個可能性就未必話真係太大嘅，因為你話始終個博彩收入，如果未來嚟講仍然持續倒退嘅話，論估值上面呢個板塊亦都唔算話非常之平，咁所以都仍然係要加倍小心。咁但係呢啲位置咧可以留意翻條十天線，大約33蚊呢啲位置啦。短線角度上面睇翻，如果有貨嘅可以繼續揸。只要唔穿33蚊呢啲位置可以進一步博翻個反彈。咁但係如果個反彈後市反彈啦，到大約係50天線或者係38蚊呢啲水平啦，36蚊至38蚊呢啲區間啦，我都覺得係喺呢啲位置嘅時候啦，都可以考慮慢慢做減持啊。嗯，啱啱係咪仲有一個潛在風險就係發牌嗰個因素啊？話咧原有已經有牌照嘅賭業股啦，可能嚟緊都未必會繼續續牌俾佢哋嘅喎。嗱，咁你話牌照嗰方面，你話未必，我就相信未必話會成為一個好大嘅衝擊喺度，因為始終同市場本身個預期落差上面唔會話太過大，咁反而現階段最大嘅隱憂擔心就係講緊現階段，譬如好似今日見到啦，放寬翻呢啲相關嘅自由行啊，或者相關嘅旅遊政策上面，咁但係如果見到放寬埋呢啲政策之後啦，去到嚟緊未來見到七月份個博彩數據仍然係未有任何起色嘅話咧，咁呢個板塊到時候面對住個調整壓力啦，就可能會相對地比較大嘅。嗯，明白，多謝曬你嘅分析。頭先你講嘅股份係咪都冇持有㗎？係冇持有嘅。明白曬。咁休息一陣，轉頭翻嚟仲有其他直播環節。如果家庭觀眾有問題，可以打俾我哋或者電郵俾我哋㗎。